但除咗白鴿之外咧，我今日帶咗另外我嘅一樣少少嘅寵物過嚟啊嚇。呢個係呢個係呢個。喂，唔好喐！呢條少少嘅蛇啊！擺翻佢先，你唔喐，今日比較攰啊，佢樣係嘛？好 ，OK。嗱，咁佢做啲乜嘢咧？佢應該幫我手先，我而家做咗事前啲功夫先。你見到粒啤牌喺度，當然每一隻都一樣㗎啦，係咪？不過檢查唔到，每一隻都一樣，都係冇任何道具啊，係普通嘅啤牌嚟嘅啫，冇問題係嘛？撈用佢，係。然之後自己喺中間潛一張出嚟，唔好俾我睇到，俾晒所有觀眾睇，其他嗰啲可以俾我啦。然之後咧，試下喺呢個牌面嗰度，即係有數字嗰邊亦都簽個名，有數字嗰邊係啦，做個記號。嗱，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呢個啤牌就變咗全世界最特別嘅一隻啤牌，因為有你嘅簽名喺度，係咪？再俾觀眾睇一次你嘅啤牌係乜嘢嚟㗎 ？OK， 有做咗記號㗎係嘛？好，揾翻嚟啊！咁我做嘅嘢當然揾翻你嘅啤牌出嚟，但係今次唔係由我去揾，而係我有個幫手去揾。咁點樣做咧？入面喺呢度先，我會將呢沓牌咧，將佢咧攤喺呢個位置嗰度嘅。咁一陣咧，我數1、2、3嘅時候咧，我就慢慢行過去，貼一貼沓牌，然之後我個 partner 佢叫 Bobby， 入邊嗰條蛇仔嘅 Bobby 啊 ，Bobby 佢幫我揾翻嘅啤牌出嚟。我哋俾少少經驗啲嘅音樂先好嘛？等，我唔記得同你講，佢要叫佢同佢溝通先得㗎。你慢慢行埋嗰陣時要講 Bobby， 佢先會出嚟。好，再嚟個。等，我唔記得同你講，你平時左手寫字，右手寫字㗎。最常用咧，右手寫字嘛，咁你用左手去點嗰個牌會好啲啊嚇。萬一啫嚇，再嚟，慢慢點一點，摸下佢，掃下佢叫波比咁樣，掃下佢，好，你得嘅。咁啊，波比咧好快咧咬咗隻啤牌啊嚇！話俾大家聽，呢一隻係咪你揀簽咗名同街簽咗？多謝你幫忙跟住，多謝你每一位，因為希望你哋每一位咧喜歡我帶嚟嘅魔術表，再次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！我哋下次再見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